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雞腿貓啊！今集我哋又介紹個香港嘅餐廳喎，我哋會嚟到鯉魚門食一間叫做蟹鮮野山海鮮蒸汽石鍋嘅餐廳。餐廳嘅位置係坐落於鯉魚門三家村渡輪碼頭嘅隔籬啊，而且仲有大大隻字嘅招牌喺度，所以大家揾呢間餐廳都非常之容易啊！餐廳入邊個位置都好寬敞舒適嘅，亦都有個海景俾你望去港島嗰邊嘅。如果一大班朋友過嚟聚餐，佢哋都有包廂房嘅。今次我哋享用 KKday 一個獨家優惠套餐嘅原隻野生龍蝦刺身套餐啊，本身原價呢係996蚊嘅，依家做緊優惠價買一送一啊！即係平均每位498蚊。今次呢個優惠套餐一共有11款嘅菜式。留意翻啦，如果大家喺星期五、6日公眾假期過嚟幫襯嘅話，係需要另外加收28蚊嘅費用。蟹鮮所用嘅海鮮全部都係每日捕獲嘅野生海鮮嚟嘅，而且係由世界各地空運到港嘅。所以餐廳可以確保到海鮮佢嘅生猛新鮮程度嘅。咁喺上菜之前啊，餐廳嘅職員啊會將所有嘅餐具擺喺呢個蒸鍋度蒸佢幾分鐘消毒嘅。喺我哋蒸海鮮之前啊，職員都準備埋個粥底喺個蒸汽石鍋裏邊嘅。到我哋完全蒸好晒所有嘅海鮮呢，就可以食呢個粥噶啦。好快職員就嚟咗一系列嘅海鮮，全部都係空運到港嘅，有嚟自加拿大野生海虎蝦、大西洋嘅野生青口、嚟自韓國釜山嘅珍珠蠔、紐西蘭嘅刀杯、蟹黃大元貝嘅，仲有野生嘅膏仔蟹啊！你睇下幾多膏？你見到隻蟹呢，唔係我哋師傅洗得乾淨，因為生長環境喺深海。同埋佢個冇污染嘅海水度生長，所以啲蟹特別個肉質特別鮮甜。如果譬如話你喺呢啲地方捉，俾你都食唔到，送俾你都冇用。點解咁講？因為佢個船隻多，係啲油啊，係啊，冇錯啦。嗰啲油味重啊，食唔到噶。所以我哋啲咧一定要出公海啊。點解我哋寫啲咩叫大西洋？你真係去到大西洋捉先至，啲嘢先至冇污染，先至好食，係咪？如果你嗰啲嘢又污染咗，你俾幾大隻嘅嘢，你都睇唔到，得個睇唔食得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呢樣嘢，老闆挑選嘅食材一定係要最靚嘅食材。呢款原隻澳洲青年龍蝦刺身，餐廳職員同我哋講啦，食海鮮最好就係由淡味開始食起。咁樣個體驗咪更加之好啦，同埋食海鮮啊，最緊要食到佢海上面嘅自然鮮味啊，所以最好就唔好加任何醬料調味落去啦。我自己好中意蟹鮮一個地方嘅，就係職員幫你親自去蒸海鮮啊，唔使自己去搞嘅，用心嘅我哋係用心。呢個加拿大嘅野生海蝦，野生海蝦，加拿大嗰個頭咧好多膏嘅，啜埋個頭嗰啲膏。職員講得冇錯啊！呢個嚟自加拿大嘅野生海虎蝦，個蝦頭好多膏嘅，而且因為係新鮮生猛嘅關係啊，肉質好鮮嫩嘅。我哋食完加拿大野生海虎蝦之後，就試另一道海鮮，就係嚟自韓國釜山嘅珍珠蠔。蒸完之後嘅珍珠蠔就係咁嘅，好多汁喺度啊，食落去好食到不得了啊！飲埋珍珠蠔嘅汁，啱啱好啊！哇，蒸氣啊！因為我哋一路喺上面蒸海鮮，啲汁就流晒落個粥度，最尾食埋粥嘅。同頭先釜山珍珠蠔一樣，蟹黃大元貝啊，蒸出嚟都好多汁嘅。今次我就先飲咗汁，然後就試呢個蟹黃大元貝啦。大家睇下幾大嚿，
趁熱食嘅話，就能夠食到佢本身嘅鮮味噶啦。同我頭先所講一樣，咩都唔使點係最好食。跟住就試紐西蘭刀貝。紐西蘭刀貝係生長喺無污染海洋底下，所以佢嘅礦物質特別豐富，而且蜆肉肥美鮮甜，外殼係米白色嘅，所以好容易認到啊。佢嘅體積係比起本地蜆大幾倍嘅，蜆肉食落去好爽口嫩滑嘅，而且帶個海水嘅鮮味，並唔係普通蜆肉能夠媲美到嘅。跟住就品嘗大西洋野生青口。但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嘢係黐住喎，嘅？係喎，咁樣輕輕咁樣掹一掹開佢，佢就食得噶啦。OK，記得唔好點嘢，都係重複一句，對唔住，好長呢。咁係明嘅，海鮮係食個鮮味喎。唔准點醬油，係啊，明白明白。佢冇加醬油啦，兩個都好乖嘅。啊，原來好多人都會加醬食啊。係唔係，有係啦，啲人打邊爐嘅，哦慣咗打邊爐嗰個做法係啦。用咁樣哦，係咪啊哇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都有一樣。哇，又學多樣嘢喎。掹咗海草，係啊，因為佢可以鏟埋嗰粒嘢出嚟食。哇，呢個海草掹出嚟。嗯，冇得行。好嘅。跟住嘅菜式就唔係蒸海鮮嚟嘅，係呢一款秘製南非乾包扣花菇。呢個花菇好大隻啊！蟹鮮嘅南非乾包質素都唔錯嘅喎，而且個鮑魚味夠晒鮮甜啊！食落去個口感好有嚼勁，好實淨嘅。佢有名叫神仙手。神仙手點解啊？神仙手因為神仙手立起邊隻靚邊隻唔靚，佢因為青蟹佢即係青蟹，全香港7至8成嘅青蟹都係澳洲。哦，咁樣立起手邊隻唔靚邊隻唔靚。哦，即係佢哋係啦，識佢哋咗幾年經驗就揾到啲行內人一立起手就知㗎啦，唔靚佢係唔會用。就算有時真係話我哋有其他海鮮真係賣晒，佢寧願唔賣。哦蟹就一定有嘅，必有必食有嘅，因為充足嘅貨量，我哋5間分店應該會調動㗎啦，每間分店都係。哦，你可以睇下我哋嘅。點解先？哦，原來蟹鮮嘅由來就咁啊！因為我老闆做海鮮進口商啊，佢直接同啲艇家攞嘅，咁啲肉咧係一梳一梳同埋好甜嘅。佢做進口商，每次撈咗，即係啲漁民撈咗上嚟，都會通知老闆可以過去攞噶啦。咁佢就過去攞啦。咁咧其實我哋蟹鮮有3種蟹嘅，咁係一個黃膏肉蟹，黃膏肉蟹10萬隻之中係得10零隻。呢個膏仔蟹有機會點解會寫明綠膏蟹咧？頭先我亦都介紹過，蟹一個雜食嘅，好多時會食下啲蝦啊、蟹啊或者海藻，即係等於嗰啲等於食海藻，等於食齋咁。哦，食齋蟹真係要開咗出嚟先知，但係可遇不可求嘅。綠膏蟹唔係話你話有就有嘅，佢哋要開先知啊！真係10萬隻之中係得1兩隻。哇，開到咪真係係啊中獎啊！中獎㗎，哦通常呢啲咧老闆咧唔係淨止交俾我哋嘅5間鋪頭嘅，我哋係5間分店。佢嘅啲名人飯堂啊、高級酒店啊，你街市買唔到咁靚嘅蟹，啲肉咧仲係一梳一頭先介紹一梳一梳出嚟。哦，咁你食呢個膏咧係哇滑到真係不得了啊！不得了啊！你哇睇個個10個有10個都話哇呢個蟹好好哇，好期食。我待！哋蟹鮮嘅必食嘅。哇，必我哋個食名蟹鮮咁解啦。膏仔蟹一樣都係蒸幾分鐘就可以食噶啦，蒸完個樣幾靚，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啲蟹膏流晒出嚟啊！蟹膏我都刮俾大家睇下啦，哇！你睇下刮極都有咁啊！中意食蟹嘅朋友一定要點佢哋嘅蟹嚟食啊！所以話呢，食海鮮一定要食蟹鮮。呢隻蟹個蟹肉都唔少嘅，單係一隻蟹鉗已經非常之 juicy。
我哋頭先食咗咁多海鮮，不如試下食其他嘢啦。佢哋原來都有雞件㗎喎。咁呢款雞件嘅賣點啊，係無激素嘅。餐廳都有展示呢一張證明書啊，證明佢哋嘅雌激素係屬於安全水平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食用。雞件蒸完出嚟就係咁啊，未食之前單單睇個外貌已經覺得好嫩滑嘅，咬咗一啖真係好嫩。咁同頭先海鮮一樣啦，都係唔需要點任何嘅醬汁，直接食已經好夠味。跟住仲有個有機蔬菜籃，可能大家都會諗蒸菜有乜咁特別啊？但係其實海鮮嘅職員呢，對蒸菜都好講究嘅。佢會先將粟米同埋娃娃菜蒸咗先，蒸到途中咁上下時間呢，就加入個生菜一齊去蒸。咁啊，確保到個生菜啱啱好時間，唔會話蒸過籠唔好食啦。蒸晒所有海鮮，最後食埋佢嘅龍蝦海鮮粥。呢度好多肉嘅，嗰啲膏咧嚇，哇！咁所以冇浪費每一個部位，就算你有殼啊，啲龍蝦湯滾啲湯咧都係用嘅。最後餐廳職員就會加入菜脯同埋蔥花，再撈勻個粥就可以食噶啦。呢兜粥啊，犀利啦！佢就吸收咗我哋頭先蒸嘅所有海鮮、雞件嘅精華喺裏邊嘅，再加埋本身刮咗嗰啲龍蝦肉，味道相當之好。我自己都清晒，真係唔可以嘥。套餐嘅甜品係椰汁燉越南雪煙，食埋呢個甜品就啱啱好啦。大家如果想去鯉魚門海鮮度食飯嘅話，方法都好簡單嘅。搭地鐵去到油塘站，轉乘專線小巴24S 就到鯉魚門三家村碼頭噶啦。如果住港島嘅朋友仔，可以好似我咁樣喺西灣河碼頭搭渡海小輪過去鯉魚門三家村碼頭嘅。渡海小輪嘅收費就係咁嘅，成人9蚊，小童4個半。如果長者、傷殘人士使用八達通嘅話係2蚊，只要按照碼頭入邊嘅時間表上船就可以噶啦。記得要留意清楚自己上架船係去邊啊！有機會去咗觀塘，甚至係東龍島咁遠噶。搭船嘅時間都好快嘅，唔使10分鐘就到鯉魚門三家村碼頭噶啦。多謝各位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